係咪好中意 M Train 啊？有去過好多次我。我去過一次啊，因為我啱啱話唔夠時間啊。嗰度嗰邊。沖廁所嚟，沖廁所。呢度。唔係，我坐定先，坐定先。等陣先調位遊戲。sorry。你車佢一係同我開聲去戴耳機，我戴耳機先。耳機係。係啊，沒錯。請勿靠近車門，前邊有後邊嘅 Please stand back from the train doors。好似係呢個。好耐冇搭過 M Train。係。揾到啦。時間冇拉係咪？請勿靠近車門。發生咩事？發生咩事？有人衝門啊！係啊。佢生日時啱啱到唔知啊。總之我哋好彩咯。你呢去到羅湖站咧，爭凳仔遊戲仲更加激烈。係啊，黐線嘅。係啊，我哋西面經歷過。崩潰啊！嗰陣時。正啊 ！M Train 太氣東門。真係你啦！而家青島嗰啲，佢開車都好慢喎。啊！你知邊款千九啊？因為我係屯馬線，我搭屯馬線多噶嘛。我搭屯馬線多咯。喂，估唔到你都對呢啲會比較熟悉喎。佢一定會係好慢㗎嘛，慢。屯馬。乘客可以換乘東西線。Next station, Lai King. Interchange station. 你唔知話 YouTube 咧見到人哋 Minecraft MTR 模組咧整 MLR 飛天升天。請小心月台的縫隙。Please mind the gap。但我最中意深圳地鐵喎。你落車啊？我呢邊落，我呢邊落。